佢先，認得啊！哇，咁好眼嘅你，我唔認得佢，好似吹脹咗咁樣。喂，嚟到你講嘢啦，到你講嘢啦。你講咗啦，聽唔到咩？唔係，首先你要尊重下個場合先，唔好有伸懶腰，同埋咧唔好喺度咧摁嚟摁去，即係我哋個個咧有40幾人喺度咧，隻眼望住你咧，你仲要摁喎，真係啲人大唔透啊！喂，你40幾歲人啦，你而家唔係12歲啊 ？OK， 嗱，而家我哋交個場俾你啦，等你自由發揮啊，5分鐘㗎咋，唔好講咁多啊。2分鐘好啦，講咗10幾分鐘啦頭先。係咪啊？不如講5分鐘，咁講兩句啦。我冇嘢講啊，我只不過撳下啫嘛。咩屎？你咩痕嗰個女士啊？你自己匿埋嚇。如果你唔係講咁雞，收線啦。唔好阻住我食埋啦。我而家。咁我唔係，你可以 stay online 嘅，但係你唔好喺度摁明經去。我可以俾你八卦 ，OK 嚇？好，咁啊，唔好意思啦，我因為頭先我 miss 咗上半場，我唔知道你嘅流程已經去到咁峰迴路轉啦，咁啊 OK， 麻煩你金仔，你幫佢咧 minimise 佢，唔好喺度影響思路。OK， 就俾旁味嘅算啦 ，OK， 咁好啦，咁啊或者我哋即係5Sir，輪到5Sir啦，出嚟講兩句啦，唔該，多謝。